大家好，上個禮拜咧同 HKPC 咧合辦咗一個 Lunch and Learn 嘅工作坊，重點係講下喺2026年我哋可以咧點樣用 AI 應用喺我哋嘅工作流程，加強我哋嘅營銷效率，同埋咧實現咧點樣用 AI 咧做一個自動化嘅 marketing 嘅。咁好多朋友都有回覆我哋咧，就嗰日未能出席到啦，咁所以咧喺呢度都準備咗一個錄影嘅版本俾大家睇嘅，希望大家中意啦。首先感謝大家啦，即係今日抽空啊嘛，聽一聽呢個 Lunch and Learn 嘅 seminar 啦。咁今日咧，我哋會 focus 講一樣咧，就中小企就對 AI 咧其中一個最有興趣嘅主題，就係咧點樣用 AI 嚟做 marketing 嘅。咁先睇下先。咁今日我哋有半個鐘啦。今日嘅流程就係如下啦。咁我首先咧，我會講下咧，即係其實喺AI marketing 咧，喺過去呢幾年同埋咧今年我哋 spot on 嘅流程，即係啱啱 Kenny 都有提到有啲就係 AI 咧喺唔同地方我哋都睇到啦 ，social media 有見到啦。咁但係點樣將佢 apply 落去，真係去做 marketing 咧咁樣個趨勢點樣咧？咁我哋要先講一講啦。咁另外咧，我都會分享一啲AI marketing 嘅 workflow， 就俾大家了解下究竟我哋點樣咧可以將 AI 咧真係用落去我哋嘅 marketing 嘅工作入邊啦。我亦都會推薦一啲咧你哋可以用到嘅工具，同埋咧即係究竟點樣咧可以針對你嘅企業、你嘅生意去做一啲 AI marketing 嘅工作咧。咁同埋最尾啦，我哋成個 AI marketing 嘅成個流程，咁究竟有啲咩注意事項，有啲乜嘢係我哋要避免咧去中到一啲問題嘅咧咁樣。咁最後我哋亦都會有個 Q&A 嘅環節嘅，咁俾大家了解多啲，係啦，成個AI marketing 係點樣玩法嘅。咁如果有成個流程咧，成個 lunch and learn 咧有任何問題，咁隨時喺 Q&A 嗰度問，咁後面我哋都會解答翻嘅。咁先少少介紹我自己啦。咁我叫 Morning 啦，咁大家 Good morning 啦。雖然而家係即係 afternoon 嘅時間啦。咁過去咧15年咧，我都係做緊一啲 digital marketing 啦，同埋產品開發嘅工作嘅。咁主要係服務一啲 tech startup 科技業為主啦。過去嘅我諗大概3年前開始啦，咁我就創辦咗一間公司叫 Afterwork Startup。咁呢間公司咧就專注咧係訓練一啲 AI 嘅 workflow 啦，我哋會 offer 一啲 AI 嘅 course 啦，咁去培訓一啲咧唔同界別嘅朋友點樣咧去用 AI apply 落去唔同嘅 workflow 嗰度。咁所以我就有兩個身份嘅，我會幫人做 marketing 啦，用 AI， 亦都咧有分享一啲 AI 嘅教學嘅。咁呢兩個地方都揾到我啦。好，咁咧第一部分啦，過去3年。同埋今年2026年，究竟 AI 點樣轉變呢？一句説話去總結嘅話呢，我會形容為呢：我哋由一個單點嘅工具變到呢嚟緊2026年呢，真係睇到呢可以將 AI 呢培訓成為我哋嘅團隊，去幫我哋呢做一啲任務嘅。咁慢慢講俾大家聽啦。3年前啦，大概咁有樣嘢呢，就而家大家都好熟，在之前呢冇人聽過嘅，叫做 ChatGPT 啦。咁出咗世，咁大家都好勁嘅，覺得佢。咁我相信在座喺 Webinar 嘅朋友啦，咁唔多唔少都有試玩過唔同嘅 AI 啦，試玩過 ChatGPT 啦。咁咧，但係咧3年前嘅 AI 咧，新程式 AI 出現嘅時候咧，一開始好爆，大家咧問任何問題，問佢任何嘢咧，佢都答到我哋嘅，都咧答到頭頭是道喎，仲要。咁但係咧，佢有一個致命傷嘅，當大家玩落去嘅時候就係、第一，佢咧成日咧一本正經地胡說八道嘅，即係咧如果我哋 zoom in 講 marketing 嘅嘢啦，我哋好多時咧一開始用佢咧會問好多資料啊，叫佢幫我寫嘢啊咁樣，尤其是寫一啲 SEO 嘅文章啦，咁咧佢就會幫我寫一篇咧，哇好似好正啊，好流暢啊，用字好精準嘅文章啦，咁但係入邊呢個內容咧成個一錯晒咁樣，咁我哋咧就花好多時間咧去 audit 翻究竟，咦你其實係咪講緊真㗎？呢個有冇講錯啊？咁樣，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咧就好似一個好聰明嘅intern，但係咧佢亦都好懶嘅。同時間，你用 ChatGPT 或者其他 AI 工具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你要問佢一樣嘢，佢先會答你一樣嘢嘅，佢唔會主動幫你做嘢嘅。咁即係如果你請咗一個咁嘅 intern 咧，咁激死你嘅，基本上你一個禮拜炒咗佢啦，踢你一步你先可以喐嘅咁樣。咁所以咧就變咗有個印象就係、哇 AI 好勁好聰明，但係佢真係落地使用嘅時候咧，就遇到好多問題。所以咧，我哋發展到上年啦，我諗大概就有啲人咧就開始玩啦。咦，我係咪可以 improve 個 AI 咧？唔好一問一答咧，就幫佢 set 一啲自動化。即係咧，我話定俾你聽，嗱呢個任務咧，你要做 A、B、C、D 4個 step，你先咧俾個答案我。咁樣 set 法咧，就個精準度就高咗好多啦。我哋唔使驚佢咧會有一啲即係答錯嘅問題啊、作嘢嘅問題啦，比較少出錯嘅問題啦。咁但係咧，佢都解決唔到嗰樣嘢咧，就係
我哋 set 仲有就係咧，我哋 set up 一次咧，佢基本上係可以自動去 run 嘅。我哋咧唔需要每一次咧就叫佢做一個任務，佢先俾個答案我哋嘅。我哋可以 set 一啲 scheduling 嘅。但係咧 AI 自動化咧玩下咧，我哋又遇到嗰個問題啦，就係如果佢一出錯咧，即係例如我叫佢做4個 step 咁先算啦，佢其中一個 step 佢無啦啦出錯咗咧，佢就會企喺度嘅，就等你咧救佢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咧一開始去轉成個 workflow 就由生成式 AI 去到 apply 一啲 AI 自動化 workflow 俾啲公司嘅時候咧，成日遇到嘅問題就係第一個月咧就好開心嘅，就係呢個 workflow 好似 work 咁樣，搞下咧中間咧就成日要花好多時間去除錯嘅，咁叫做幫到我哋咧進化到 step 2啦，解決到一半嘅工作啦，但係咧佢都唔係一個叫做完全體嚟嘅咁好啦，嚟到2026年啦，好似我哋睇到咧，佢好似可以完全睇到咁就係。點解咁講咧？我哋咧而家開始會玩一啲咧 agent 嘅 workflow， 即係咧我哋整一個 agent， 我咧就直接俾個任務佢嘅啫，我叫佢幫我做呢樣嘢，佢咧會幫我諗埋成個 step， 出錯咧佢會幫我改埋，同埋咧佢會幫我諗埋一啲咧我諗唔到嘅點，幫我加強埋嘅咁大概呢個 picture 咁分享俾大家先，更加深入咧想俾一啲咧實際嘅例子俾大家睇睇咁呢個係我啱啱講啦，我哋 marketing 咧成日會經常做嘅其中一個任務就係咧SEO 咧，我哋成日咧要生成唔同嘅內容嘅。咁例如啦，我第一階段嘅時候幾年前啦，我用 ChatGPT 幫我做 SEO 嘅嘢咧，就係你幫我寫篇文啦咁佢咧就真係直接幫我寫篇文嘅。咁但係咧，首先又短啦，冇擺到一啲 keywords 啦，冇攝圖啦，同埋啲內容咧我唔知佢真定假嘅。咁係一個好懶嘅實習生啦，但係咧佢又好似乜都答到你喎，你問佢乜都答到你㗎嘛。咁去到第二階段啦，啱啱講啦，我哋咧可以做一個咁樣嘅 workflow 嘅，就係咧我話佢聽你要點，你先生篇文出嚟，擺埋圖像嘅。咁但係咧，大家見到呢啲一字紅點咧，就係咧佢出錯嘅問題啦。一開始咧佢溫得好順，一出錯咧我就要救佢。咁未係一個最完美嘅 AI 員工啦，喺呢個情況下。一個完美嘅 AI 員工咧，就好似呢個咁樣啦。咁呢個係真係我自己嘅 agent 嚟嘅。咁我叫佢 David 啦。咁佢寫嘢好叻嘅。咁例如我用翻同一個任務俾佢，我叫佢幫我寫一篇 SEO 文章。咁遠銷蘋果醋產品。首先咧，佢話我聽個策略，然後咧佢幫我揾埋關鍵字，跟住咧佢幫我組合埋成篇文嘅結構，然後咧先話我聽，喂咁樣。好冇先，寫得好冇，係咪你要嘅嘢？我話係，佢先幫我寫嘅。咁咧，如果真係請員工咧，我就要請第三階段呢個 AI agent 嘅員工，就咧勝過咧第1、2階段呢紮員工啦。咁所以咧，因為今日時間唔多啦，咁30分鐘啦。但係第一個 trend 咧，我想分享俾大家睇嘅，即係或者好簡單咁樣講，而家 AI 喺咩位置咧？我諗咧，我哋而家係向緊呢個方向邁進。但大部分嘅朋友咧，因為咧，經歷過第一階段啦，試玩過，覺得好勁，但係咧又唔完全可以幫到我做嘢，所以咧就好似棘住喺咧第1、第2階段嗰度咯。咁我非官方觀察啦，我諗咧大部分朋友可能6-7成咧都係喺呢一個位嘅，即係咧好少人咧係真係完全冇玩過 AI， 冇用過 AI 嘅。但係咧點樣可以將佢真係 apply 落去解決一啲工作上嘅問題，尤其是係 marketing 咧？咁大部分人未去到呢一個位嘅，咁而呢個位咧亦都係我建議大家嚟緊咧可以了解多啲嘅方向，就係 AI agent 啦。咁咧4個 workflow 啦，分享俾大家。如果我哋想玩自動化或者 AI agent 嘅話，點樣開始咧？有啲咩實際嘅案例咧？係市面上唔同嘅企業有玩緊嘅咧？第一個 workflow 就係咧揾資料啦。揾咩資料咧？揾一啲咧競爭對手嘅資料，又或者咧市場嘅 trend 嘅資料。咁咧我直接俾一個實際例子啦。入邊嘅例子咧，我有少少修改嘅，係一啲咧，我哋現時客戶咧，我都有幫佢哋打造緊嘅 workflow。咁但係我呢個即係你今日 lunch time 分享嘅 example 咧，就我 twist 咗少少嘅咁希望大家冇介意。第一個例子啦，就係一間網店嚟嘅，一個中小企嘅網店啦。咁佢係賣一個咧瑜伽襪嚟嘅。咁呢個係實際嘅生意嚟嘅。咁大家如果 search 佢會揾到嘅。佢咧其中一個最常咧面對嘅工作咧，就係因為網店嘅生意咧，其實競爭好激烈嘅。咁佢成日咧要睇住啲對手有冇減價，有冇新產品出，有啲乜嘢新 campaign 可以參考下咧咁樣。咁所以咧，佢以前咧佢有個 intern 咧就擺咗喺度，基本上佢每日咧就係上網 search 完咧咁俾個 report 個 founder 咁樣睇下啲競爭對手嘅資料。
咁咧呢個就係佢哋之前嘅做法啦。基本上咧就我諗如果有做過一啲 marketing 工作嘅朋友咧，好 relate 到嘅就係老細叫你喂，你幫我揾下呢5個對手有啲咩新搞作，話我聽我哋應該做啲乜。咁咧冇 AI 之前咧，我哋係咁做噶嘛，睇下佢個網站，睇下有冇新嘢先，個價有冇轉先，睇下佢有啲咩促銷活動先，跟住咧揼落一個 Word Excel 整咗個 PowerPoint， 跟住咧就俾老細睇啦咁樣。咁呢個過程咧就快則就1-2日，慢則咧就1-2個禮拜咁樣嘅。咁啊好多時喺競爭激烈嘅行業啦、網店啊、B2C 嘅生意啦，咁其實咧好多時咧1-2個禮拜咧個變化已經好大噶啦咁樣。咁但係未有 AI 之前，我哋就要用呢個 workflow 啦。有 AI 之後啦，咁我哋點樣玩咧？咁呢位係我嘅另外一位 AI 助理叫阿 Ted 嘅咁樣，我就同佢講啦。假設如果係我咧，我去做呢個工作咧，我就叫佢俾一個研究報告，我就咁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咁基本上咧，佢就我呢度咧show 唔到個時間俾大家睇啦。但係其實佢係1分鐘咧就俾咗一個 summary 我嘅。咁就係今日咧我就揾咗5間嘅即係對手嘅咁樣。咁啊 show 呢個報告俾大家睇睇啦。首先咧佢俾個 summary 我，有啲咩對手咧佢嘅產品係講緊啲乜嘅咁啊？有啲咩好處嘅？咁第二啦，對手做緊啲乜？賣緊幾多錢？最勁嗰個產品係乜？佢打緊幾多折？咁咧，我哋咧可以 base on 阿 Ted 即係呢個 AI 助手啦，幫我哋揾嘅資料，就再 zoom in 啦。我可以同佢講話，喂，我想咧呢個，我想你幫我睇深入啲呢個咁樣。咁然後咧話我聽咧，我哋可以點改我哋啲折扣啊？係咪整個快閃優惠會好啲啊？咁樣成個流程咧，基本上咧係1分鐘就做完嘅事。Instead of 咧，我哋揾一個 AI 真人 intern 啦，可能要等佢1日，等佢1個禮拜，我哋先可以攞到個報告出嚟。咁咧，另外一個位咧，我自己覺得好好用咧，就係而家嘅 AI agent 咧係可以結合埋咧我哋平時啲軟件嘅，即係例如呢個 interface 我係用 WhatsApp 同佢講嘢，佢又覆返我咯。咁所以咧就好似真係做到一個真人對話嘅形式咁樣嘅。咁啊，好簡單咁分享呢個 workflow 俾大家睇啦。呢個咧其實咧揾資料啊、揾競爭對手資料啊、做實時 report 嘅 workflow 咧係好多咧冇做過或者冇 apply 過 AI 自動化或者 AI agent workflow 嘅中小企咧，佢哋第一個嘗試嘅即係工作流程嚟嘅。因為第一就即時睇到效果啦，第二咧呢個 workflow 咧係比較安全啲嘅，唔需要分享太多咧自己企業嘅資訊出去嘅咁樣。咁啊，我哋後面會講少少即係啲注意事項啦，咁嗰度會提到。咁所以呢個第一個 workflow 分享俾大家睇。咁第二個咧就係做圖像啦。咁啊，做圖像咧好多 use case 嘅，但係今日咧我想 zoom in 講就係喺廣告啦，又即係產品展示嘅圖像 AI workflow 或者 AI agent 點樣幫到我哋。咁好啦，另外一個實際例子啦，假設我咧營運另外一間網店咯，我呢間網店咧我係賣衫嘅咁樣。咁咧唔知在座有幾多位朋友係有做網店生意啦，又或者係產品嘅即係 B2C 產品嘅生意啦。我哋咧成日面對一個最頭痛嘅位咧，就係攞完貨翻嚟嗰啲來源嘅相咧係唔用得噶嘛。你唔可以直接擺落廣告，或者唔可以直接擺落去即係你個網店嗰度，基本上講客噶嘛佢啲產品，即係就好似咁樣好窩嘅一張圖，就係我哋嘅來源嘅圖像啦。咁但係咧，我哋其實而家可以用 AI 咧，去將呢啲窩嘅圖像咧，就變成好似右邊呢啲，好似 studio 影嘅產品圖像咁樣嘅。咁啊 ，before AI 啦，我哋要點樣做到呢個效果咧？咁樣簡單啲咁講，我哋要做3樣嘢，花費咧2個至4個禮拜嘅。咁啊，我哋要揾個 model 啦，我哋要揾個攝影師啦，我哋要租個 studio 啦，咁啊安排嗰日拍攝啦，咁啊3個鐘啦。咁基本上咧收你咧1萬2萬蚊，呢個係一個 rough 啦 sample 嘅即係budget 俾大家參考翻啦。咁但係咧基本上咧你影一攞貨啦，我哋要做影1日咧，你基本上1-2萬咧你走唔甩嘅。咁啊呢個係 before AI 嘅工作啦。用 AI 又點樣玩咧？首先我哋揾 model 咧，我哋可以生成一個 model 出嚟。第二啦，我可以直接將產品咧着落去身上面嘅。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個背景啊，佢個人樣啊，個 pose 啊，我着咗件衫咧，基本上咧佢都係冇乜分別嘅，就唔會話有啲走樣啊，又或者係後面個背景爛咗啊咁樣嘅即係問題嘅。咁咧幾年前咧嘅 AI 圖像生成技術咧，可能仲會有呢啲問題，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大部分嘅情況下咧，都可以生成到啲幾像真嘅產品展示圖啦。咁啊〜除咗 model， 除咗一個產品試穿咧，我哋仲可以咧生成咧唔同類別嘅 model 嘅，咁都可以 keep 到個產品同埋個拍攝角度咧係一致嘅咁啊。咁
另外啦，其實除咗衫係其中一個例子啫。咁我都有幫一啲網店咧去做，佢係賣一啲實體產品啦、保健品啦。咁其實亦都可以做到一啲產品嘅植入嘅。咁呢度少少例子啦，會見到佢揸住唔同產品又得，唔同嘅拍攝角度又得。咁分享一個有趣觀察俾大家睇啊。其實咧最多企業去 apply 呢個 workflow 嘅話咧，或者最多人詢問咧呢個 workflow 嘅企業咧。好得意嘅就係我最近收到好多婚紗公司咯嘅 request 咯，佢哋講翻咧，其實咧某啲行業啦，即係例如婚紗咁樣咯，佢哋要揾一啲唔同嘅身形嘅 model 啦，或者唔同即係race 唔同種族即係唔同國籍嘅 model 咧，其實咧係好困難嘅，花好多時間嘅。咁但係用 AI 咧就可以好快幫佢哋解決咗呢個問題咁樣。咁呢個係第二個 workflow 想分享俾大家，就係咧圖像生成嘅時候，我哋可以做產品展示，可以將呢個產品圖咧。可以將呢個產品圖咧擺落我哋嘅廣告嗰度，而成個流程咧可以節省嘅時間同埋成本咧，比起用真人咧係可以節省好多嘅。咁除咗圖像之外啦，我哋亦都可以玩影像嘅。咁直接俾一個例子大家睇睇啦。咁少少介紹啦，呢個產品咧係一個嗰啲汽車美容產品嚟嘅。咁即係話如果你揸車咁樣，即係尤其是喺香港啦。我哋揸車咧，成日咧好驚刮花嘅車，亦都真係成日刮花嘅車咁樣。咁呢個產品咧就可以幫咧嗰啲刮花咗嘅表面咧，就磨翻平佢，咁你自己搞都得嘅咁樣。咁俾少少效果大家睇睇咁樣。咁一個咁樣嘅產品。咁點樣用 AI 咧去做一啲影像廣告去推銷佢呢個產品咧？直接俾例子大家睇睇。咁我播少少俾大家睇睇啦。This is a car scratch removal kit. And if you've ever tried to sell a car with scratches or paint marks, you know this could save you thousands. It's so simple, anyone can do it. The two formula system works like this. 好啦，唔好睇太多啊，唔好幫佢買廣告太多。咁咧，大家睇到咧，其實佢成個運鏡啦、拍攝啦，同埋咧，我覺得佢最正啦，佢加埋個真人喺度咧，一度介紹住個產品，而成個流程咧係可以用 AI 咧嚟生成，做埋個剪接嘅。咁另外一個類別嘅廣告咧，就係一啲用戶回饋嘅廣告系列。咁我都想俾大家睇埋嘅。咁就係呢一個啦。產品少少介紹，佢係一個 digital report 嚟嘅。咁可以去睇下你嘅出生日期有啲咩大事發生啊，有啲咩名人嘅事件啊咁樣，類似一個咁樣嘅產品啦。咁呢個產品咧，佢做嘅video ad 咧，佢最主要咧係做一啲用戶回饋嘅報告嘅。咁都係播少少俾大家睇睇啦。I got this for my mum's 60th and she loved it. It's called The Day You Were Born Pack and it's all about what the world looked like on the exact day you were born. Proper 好，咁呢個影像咧，我嘅類別嘅廣告咧，我自己覺得好好用嘅地方就係咧，首先咧佢係好自然嘅運鏡啦，即係咧佢而家 AI 嘅 video 咧係可以分析，就係可以有啲即係叫 template 啦，我哋可以設定到就係如果你係一個用戶回饋嘅廣告，你唔會話好犀利嘅 production 啊，好 studio setting 咁樣去拍噶嘛，你多數係一個人對住個 cam 咁，你又講咁樣啦。咁佢用 AI 生成嘅影像廣告咧，其實而家係可以理解到你嘅背景，去生成一啲咧類似 setting 嘅影像俾你嘅。咁同埋亦都係啦，真人啦，好流暢啦，講嘢有埋做手啦，好似我而家咁樣啦。咁標準英文啦，背景亦都唔會走樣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我哋之前咧，我哋要 collect 呢種類別嘅廣告咧，好多時咧，我哋要派好多福利或者咧使好多錢，花好多時間咧，先可以攞到嘅。但係而家用 AI 咧，基本上咧就1分鐘2分鐘就可以做到出嚟。最後我哋會有一個比較嘅 table 俾大家參考翻個時間同埋個成本嘅。想創業但又怕成本太貴。係啦，咁我呢度咧想俾大家睇埋咧，除咗英文，其實咧廣東話同埋普通話版本咧都可以做到嘅。咁播少少咯，但又怕成本太貴。了解共築 A 創業家計劃啦，可以免租金。係啦，咁大概係咁樣啦。咁個 concept 都係類似嘅。咁最後啦，我哋咧除咗啱啱講嘅做圖像、做 video 之外咧，其實咧 B to B 嘅企業咧，我哋成日會用一啲技巧咧，就係建立一啲吸客磁鐵啦，我叫做就係咧令到個客戶咧喺買你嘅服務之前咧，先有少少小甜頭，或者咧先玩少少咧你嘅產品，咁佢咧幫你建立個信任嘅。咁實際例子等大家易理解啲，就係咧嗱，例如呢間咧係一間幫人寫 app 嘅公司嚟嘅。咁咧如果有揾過一啲幫人寫 app 嘅公司嘅朋友咧，咁好多時會有個問題就係，咁我寫隻 app 我要幾多錢咧？咁樣咁back and forth 要傾好耐，我哋先知個成本噶嘛。呢間公司咧，佢就整咗一個咁樣嘅小 app，就係一個吸客磁鐵嚟嘅。就係如果你係客戶，我入晒我想做個 app 嘅資料咧，我即刻同你計到咧
你呢個 app 要幾多錢嘅。咁 for 個客戶嚟講咧，就可以縮短好多個溝通時間啦。我玩完你隻 app，我知幾多錢 ，OK 幫襯你，咁啊買啦咁樣。咁但係咧，如果 for 個即係個 B to B 啦，嗰個 App Studio 嚟講咧，以前要做一個咁樣嘅 app 咧，其實可能要搞成1個月、3個月，使幾萬蚊咁樣嘅。咁但係而家用 AI 咧，基本上咧，我哋可以用一啲技巧、一啲工具啦、一啲 agent 啦，就可以咧1個禮拜咧就 build 到出嚟㗎咁樣。咁所以咧今日時間咧就比較短促啦，咁咧就成個 AI marketing 咧嘅世界其實好多唔同嘅 workflow，亦都好大嘅咁樣。咁啊，暫時囊括唔晒咁多啦。咁但係咧，啱啱呢4個 workflow 咧嘅即係大家建立呢幾個 workflow 嘅工具咧，咁我 show 咗喺呢個 screen 嗰度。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亦都可以研究下呢啲工具啦。如果咧想獲得咧我啱啱分享嘅呢啲工具嘅連結，同埋咧呢啲例子咧，我 send 埋條 link 俾你咧。咁呢度有個 QR code，大家都可以 scan 咧，咁可以帶你去條 link 嗰度 download 翻呢啲工具同埋 workflow 嘅連結嘅咁樣。好啦，咁咧AI marketing 咧其中一個注意事項啦，我呢度咧呢收咗3個最主要嘅咁樣。咁其實咧大家最 concern 就係我整完個 workflow 會唔會有 data leak 嘅問題咧？會唔會中到版權咧？會唔會有成本嘅風險咧？即係其實 AI 慳到好多錢啦，但係佢後面咧其實啲工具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成本啦。咁啊用得多咧，可能咧會突然間個成本咧走樣到唔知去咗邊咁樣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啦，都係今日我哋未必可以講得好深入咯。咁但係咧，如果大家想真係試用少少，將你嘅 AI 提升到咧用到自動化或者 agent 嘅話咧，我俾一個建議大家，就係咧，大家先由一個最簡單嘅 workflow，例如咧揾一個 AI 自動化或者揾一個 AI agent 咧，去幫你做一啲市場調查，去幫你咧做一啲競爭對手分析。呢一個 workflow 咧係唔會中到版權啦，唔會 lead 到資安嘅問題啦，因為我哋其實唔使俾太多 data 去啦。咁亦都咧唔會係一個好高嘅成本就可以開始到嘅咁樣。咁啊大概係咁啦。咁呢個係一個簡單 table 啦，去比較咧啱啱講嘅4個唔同自動化嘅例子啦，嘅比較時間同埋比較嘅成本啦。咁基本上咧，你用得好 AI 咧，真係可以幫你節省咧。我覺得除咗錢之外啦，其實時間先係最緊要咯。即係就算我試完成個 campaign 唔得嘅，我用 AI 都係試咗1日2日咁搞掂啦。但係用人咧，可能我試咗1-2個月，使咗好多錢，都唔知個效果或者個效果唔好嘅，咁啊嘥咗好多時間。多謝大家收睇呢個影片啦。活動嘅 Q&A 時間都比較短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又未能喺活動嗰度及時發問嘅話咧，咁歡迎喺下方留言話翻俾我聽啦，咁我都會盡量解答翻俾大家嘅。咁喺呢個 Lunchtime 活動入邊出現過嘅一啲工具同埋 workflow 咧，我都會咧擺翻喺下方有一個下載連結俾大家可以下載翻嘅。喺未來更加多唔同嘅活動度再見大家，分享更加多 AI 工具應用同埋咧 marketing 嘅知識俾大家，希望幫到大家使用 AI 實現你嘅數碼轉型。